由香港去冰島呢，暫時就未有直航機，多數呢都係由英國或者芬蘭嗰度轉機。由機場出返市區呢，如果唔想搭的士咁貴嘅話呢，都可以考慮下搭 Flybus。同職員講埋你想喺邊間酒店落車呢，咁佢就會俾埋相應顏色嘅鬆嘅飛你。搭9個字到個零鐘嘅車程之後呢，就會由機場去到市區啦。一去到市區之後呢，都見到呢度嘅屋好有冰島嘅特色，同埋呢度嘅街呢都好乾淨。今次要介紹嘅酒店呢，雖然呢佢係比較特別，安排咗呢比較舊式嗰邊嘅房俾我哋，仲要落幾級先會去到我哋間房。不過睇返入面個裝修都 OK， 間房嘅空間呢亦都夠大，可以擺多張床。擺多幾個篋都仲得。至於廁所方面呢，就大約係咁樣，都係一般正正常常嘅廁所。呢度都有一定嘅儲物空間，亦都有個好似客廳仔嘅位置，可以俾你喺度飲下茶、飲下咖啡。房入面望出去兩邊嘅景觀都唔錯，附近都有唔少嘅餐廳、souvenir shop 同便利店。夜晚嘅景觀有埋燈飾嘅襯托之下更加靚。我覺得呢間酒店嘅配套都唔差，攝房卡嘅嗰本書仔呢已經有齊你所需要知道嘅資訊，攤開佢呢仲係一個市區嘅地圖，可以介紹主要景點同埋知道市區嘅巴士站喺邊度。詢問職員嘅話呢，佢仲可以幫你 book standard price 嘅的士去機場。如果大家 check in 完之後呢都比較夜，唔想特別諗去邊度食嘅話呢，都可以考慮下呢酒店後面嘅呢一間餐廳，憑住酒店房入面嘅卡仔呢，你就可以得到呢杯免費嘅氣泡酒同埋全單8折。杯氣泡酒呢都成100幾蚊港紙㗎。坐低冇耐之後呢，就嚟咗呢一啲嘅麵包，不過我就覺得嗰啲葉菜同埋啲醬都比較鹹。咁我哋就嗌咗幾個主菜。嚟到冰島呢度嘅羊肉呢都係好出名嘅，咁所以就嗌咗個羊肉啦。另外仲嗌咗個三文魚同埋一啲大蝦，賣相其實都唔錯嘅，份量亦都唔少，啲魚都煮得嫩滑。不過我就覺得海鮮類呢都比較鹹，反而個羊肉呢，我就覺得個味道啱啱好，煮得亦都唔韌，同埋冇嗰陣好強烈嘅羊騷味。而喺 Reykjavik 嘅觀光景點入面呢，我都幾推薦呢個嘅博物館。佢已經連續好幾年攞到 TripAdvisor 嘅 Best of the Best 嘅獎。呢度一張成人門票呢，就大約430蚊港紙左右。呢度總共有5層，可以俾你體驗到冰島嘅唔同大自然體驗。首先呢個火山同埋冰川嘅沉浸式體驗呢，就每15分鐘一場，所以就要留意時間啦。首先呢一個 show 呢，就係會由睇一段近期冰島火山爆發嘅片開始。跟住呢，就會有一個沉浸式嘅體驗呢，去同你講火山係點樣形成。跟住下一個環節呢，就係帶你直接體驗冰凍，佢係模擬埋冰凍入面零下10度至15度嘅氣溫。如果大家去冰島嘅時候呢，撞唔正冬季嘅季節，睇唔到藍冰凍，咁你喺呢度都可以模擬感受下喺藍冰凍入面嘅感覺。而呢度都有個打卡位可以俾你坐喺度影下相。體驗完之後出嚟呢，就會講返冰川嘅形成同埋唔同種類。而 S 字頭黃色呢一點呢，就係我哋之後會去行嘅冰川啦。而呢度亦都睇到因為全球暖化而帶嚟嘅自然影響，睇到冰川喺呢10幾年之間係融化咗幾多。行去其他展館嘅期間呢，亦都見到呢個模擬嘅間歇泉，仲有呢啲冰島特有嘅 puffin 公仔。下一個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呢，就係呢個北極光 show 啦。不過呢個 show 呢，就係每半個鐘頭一次，所以大家呢就要睇啱時間啦。未正式開 show 之前呢，都可以喺門口度等。臨入去之前呢，會播一段大約5分鐘有關於冰島大自然嘅片。
入到去嘅座位啊、景觀呢，我覺得就似太空館嘅天象廳咁樣。而呢度就會播一段講關於北極光係點樣形成嘅片。最後你就可以去埋呢個360度嘅觀景台。喺呢度呢，你就可以360度咁樣呢環繞住睇到成個 Reykjavik 嘅市區景色。呢度你可以睇到嗰個好出名嘅大教堂地標。朝早喺博物館睇完北極光係點樣形成之後，咁就不如直接夜晚追埋極光啦。今次我就報咗呢啲追極光嘅團，佢係會車你去到一啲遠離市區嘅地方，你會見到沿途呢都真係好黑好暗。喺呢啲遠離市區嘅地方呢，先有更加大嘅機會見到北極光。而睇北極光呢係需要耐性嘅，不過就算當刻睇唔到極光呢，睇到星星其實都幾靚。郊外地方又凍又大風啦，所以個團都安排咗啲熱朱古力俾我哋飲。咁好彩我哋最後都成功睇到北極光。北極光其實就好難肉眼睇到嘅，你只係可能呢會睇到一啲稍為淺色咗嘅影，到最後影出嚟嘅時候呢，先真係清楚睇到係北極光。除咗睇北極光之外呢， Reykjavik 嘅市區呢一條嘅彩虹街亦都好出名。而行到去彩虹街嘅盡頭呢，就係呢個 Reykjavik 嘅其中一個地標哈爾格林姆教堂啦。呢個1986年起成嘅教堂係冰島最大嘅教堂。日頭睇都固然靚啦，不過我覺得夜晚睇呢就更加靚。而黃昏時間喺臨近市政廳嘅呢個湖度睇住日落呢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。第二朝我哋就一早去咗 Blue Lagoon 啦。我哋係之前就已經喺網上買咗飛，買嘅呢係最 basic 嘅嗰個 Comfort Package。除咗帶泳衣之外呢，我仲建議大家帶埋毛巾，因為喺入池之前呢，佢會 request 大家沖咗涼先。但係 Comfort Package 呢會喺你離開個池之後先會提供毛巾。check in 咗之後嘅呢條錶帶呢係會負責入閘啦、開 locker 同埋攞飲品。洗完頭、沖完涼、整理好之後呢，就正式入池啦。我哋當日就係 book 咗9點鐘 check in Blue Lagoon 嘅。我建議大家都係越早去 Blue Lagoon 越好。我哋嗰一朝啱啱去到嘅時候，其實真係唔係咁多人，但係一去到11點、12點嘅時候呢，就開始多人啦。行到呢度就會見到關於 Blue Lagoon 嘅地圖同埋一啲相關資料。跟住個地圖，我哋就嚟到 Drink Bar 呢度啦。頭先講到我哋個 package 呢係包一杯免費飲品嘅。喺個 menu 度除咗 champagne 之外，其他都係一律免費。咁我自己就嗌咗杯啤酒，一路飲住啤酒，一路望住咁靚嘅景去浸呢，其實都幾正。飲完之後記住將隻杯抌返落去回收箱度。之後我哋就去咗 Mask Bar。我哋個 package 呢係包最 basic 嘅個 silicone mud mask 白色個款。如果要敷其他嘅話呢，就要加錢啦。敷完大約10分鐘之後呢，就記得去返相應嘅水喉位度洗。除咗邊浸邊飲嘢同敷 mask 之外，仲可以入埋個蒸汽位。入到去係完全一個煙霧彌漫嘅感覺。除咗蒸汽房之外，仲有桑拿。入到去之後，你可以邊坐喺度蒸身，然後邊睇住呢個180度嘅 Blue Lagoon 景。覺得唔夠熱嘅話呢，撳個掣就得噶啦。Blue Lagoon 嘅水溫大約38度，所以浸耐少少都唔會話好辛苦。浸完之後，呢度都有 cafe 或者餐廳可以醫肚。喺餐廳入面，你可以揀 set 嗌啦，或者單點都得。送嘅麵包都好鬆軟，而佢嗰個牛油呢，好似都加咗少少芝士，上面仲有少少黑椒同埋海鹽。你感覺到呢嗰個牛油個 texture 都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前菜係呢個小龍蝦湯，個湯入面呢都真係有啲小龍蝦肉嘅。主菜就係 cod， 側邊就仲有啲蘋果粒同埋薯蓉。個薯蓉煮得好香，其實嚿魚呢都幾厚身，用慢煮嘅方法呢都煮得好嫩口。而蘋果粒喺度發揮咗一個好好嘅作用，就係令到成個菜冇咁膩。而甜品嘅呢個 crème brûlée 呢，同樣都係做到酸甜並重。喺個甜嘅 crème brûlée 上面呢，加咗一塊橙啦，一啲嘅杏仁碎。黃色呢個呢，就係檸檬雪芭，所以係就算食完咁飽嘅主菜之後呢，都仲有位去食呢個咁清新嘅甜品。食完嘢之後都可以行下呢度嘅鋪頭，係用 Blue Lagoon 嘅地熱水做嘅一啲 skincare 產品，包括頭先有敷過嘅 mask，
我只能夠講個價錢都唔平。離開之後，你會見到的士站呢度已經有排晒隊接客嘅的士，呢度都好貼心講明大約去邊啲地方係收幾多錢。當然最穩陣都係自己 call 車啦。依家就講埋 Reykjavik 入面有啲咩好食嘅餐廳。呢個號稱係冰島嘅國民熱狗，年前美國總統克林頓都食過。我上網睇啲人話嗰條腸呢，絕大部分都係用羊肉整，但係我自己食落嘅時候呢，又唔係好感覺到嗰種羊味嘅感覺。而見到店員整嘅時候呢，喺條腸下面都加咗啲炸洋蔥同埋生洋蔥，所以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個口感就會脆卜卜同埋都好惹味。另一個去到冰島必試嘅呢，就係呢個麵包湯啦。餐廳入面基本上只係賣麵包湯，你有得揀嘅呢，就只係揀個湯係肉湯定係素菜湯。我今次揀嘅係肉湯，咁入面嘅肉呢，就包含咗牛肉同埋羊肉，再加少少菜同埋小甘筍。喺出面咁大風咁凍嘅天氣之下呢，入到嚟可以飲翻碗熱辣辣嘅湯呢，都令到成個人暖粒粒翻晒。佢呢度仲有啲 set 呢，係可以加配啤酒或者 cider。飲晒啲湯之後呢，你見到其實個包底呢都已經吸滿晒湯汁。而老實講呢，飲咗咁大個湯同埋食咗咁大個包之後呢，其實都幾飽。嚟到呢一間呢，就係一間 fine dining 嘅餐廳。佢入面呢都係包含咗唔同嘅 set。率先嚟到嘅呢，就係呢杯 cocktail， 呢杯係以 whisky 做底，再加少少嘅日式茶。另外仲嗌咗個前菜係鹿肉，側邊仲配咗啲醃洋蔥同埋啲杏仁碎等等。切嘅時候呢，貌似有少少難切，咁但係食落嘅時候呢，又唔韌，所以我諗係純粹塊肉有啲厚啫。我呢就係第一次食鹿肉嘅，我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就覺得個味道有少少似牛肉，然後就嚟到我嗌嘅 Icelandic set menu 嘅前菜啦。呢個係一個生牛肉，今次佢嘅生牛肉呢切得好薄，上面加上咗一啲芝士碎，一塊塊嘅杏仁片、raspberry 粒同埋一啲橄欖，全部嘢食夾埋鹹鹹香香咁樣，呢個味道都好和諧。主菜就係呢種 charred salmon。呢款魚係生活喺冰島附近水域嘅一種淡水魚。我發覺冰島人都好擅長用慢煮嘅方式去煮魚。暫時喺冰島食到嘅魚呢，都係好嫩滑，一啲都唔乾身。配上嘅汁呢，味道就好似係菠菜汁。其他嘅配菜呢，就包括一啲堅果、酸洋蔥同埋都係有蘋果。甜品有 tiramisu， 不過佢呢款 tiramisu 呢，就唔係好似傳統嗰啲 tiramisu 咁，會喺中間嗰層浸滿咖啡同埋 rum 酒，所以對我而言就係食緊一個甜甜地嘅蛋糕。第四間嘅餐廳呢，都係食一啲傳統嘅冰島菜，雖然呢間餐廳嘅位置就比較隔涉，但係都攞過一啲 TripAdvisor 嘅獎。餐廳嘅裝修都好特別，好有嗰種文藝氣息，亦同時間好有冰島嘅特色。呢度嘅食物都好特別。前菜就有發酵鯊魚肉，亦都有鯨魚肉，亦都有嗰啲 puffin 海鷹肉食。當然啦，你如果唔想食啲咁 hardcore 嘅嘢食嘅話呢，其實隔離都有啲正正常常嘅魚啊海鮮食嘅。咁就嚟食下麵包做個熱身先。其實我有陣時真係好好奇啲牛油點解可以擠得咁靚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鯊魚肉同埋鱈魚乾，真係唔係好多地方可以食到呢啲發酵鯊魚肉。食落去個口感係彈牙嘅，但係第一下呢，就已經有一種好攻味嘅感覺，亦都好似食咗成個阿蒙尼亞入口咁，真係一食難忘。咁好彩隔籬都有啲鱈魚乾可以中和下。對於我嚟講呢，呢啲發酵鯊魚肉呢，一世人食過一次就夠啦。至於鯨魚肉呢，對比起鯊魚肉呢，就易入口好多。佢係用烤嘅方法去整呢個鯨魚肉。鯨魚肉嘅底下就有一啲蘋果粒同埋葵花籽，所以食起上嚟個口感除咗肉之外呢，仲有啲脆卜卜嘅感覺。佢係有一種少少特別嘅肉味，但係呢又未至於去到好酥。食得到牛嘅人呢，應該都會食到。我哋都有另外嗌一啲海鮮啊、魚飯作為主菜，都係一啲正常發揮。不過大家如果係想食下啲真係傳統嘅冰島菜呢，都可以嚟呢間餐廳試試。而大家如果已經食咗幾餐西式嘢，覺得開始悶呢，都可以嚟呢度食下拉麵。呢間係冰島嘅第一間拉麵店，佢呢度係連擔擔麵都有賣，
不過我就嗌咗最傳統嘅嗰隻叉燒拉麵。個拉麵湯底味道濃郁，啲麵都掛湯彈牙。但係我最中意嘅呢，就係對於我嚟講嗰個肥瘦度啱啱好嘅叉燒。至於買手信嘅好地方呢，Bonus 呢個超市可以係其中一個好選擇。另外 Reykjavik 嘅市中心都有唔少嘅 souvenir shop， 書局都有紀念品賣。市中心入面唔係有好多嘅郵局，所以如果大家寫完 postcard 要買郵票嘅話呢，都可以喺書局買。至於交通 call 車方面，如果大家係買有電話號碼嘅電話卡呢，都可以 download 呢一個的士 app， 佢嘅用法呢就同 call Uber 差唔多嘅啫，所以都好易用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冰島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有好特別嘅自然景觀，有好特別嘅嘢食，而喺街道好求其咁樣影都已經影到好靚嘅景。下一次就會帶大家去黃金圈睇黃金瀑布，仲有間歇泉，會去埋南部嘅黑沙灘，有好特別嘅玄武岩柱，仲會行埋冰川，入埋冰洞。